我呢就住喺葵芳嘅一棟舊式唐樓，冇電梯，走廊窄，夜晚唔開燈嘅話，成條樓梯都係黑噶。我對面嘅嗰間單位搬走咗成年啦，門口呢貼住咗黃黑間條嗰啲嘅封條，嗰道門呢已經灰灰黑黑，封咗塵好耐噶啦。但係有一晚我落街倒垃圾，上返嚟嘅時候，見到對面單位嗰道門裏邊冇燈，但係就有啲聲音，好似呢有人喺入邊行嚟行去咁。我企咗喺門口望咗一陣，想開口問一問係咪有人返咗嚟啊？但係我一句說話都講唔出，因為我見到一對腳，佢冇上半身，就咁呢喺個門罅嗰度閃過。我梗係飛奔屋企即刻閂門啦。到咗第二日，我鼓起勇氣報警，警察嚟到查完之後呢，就話道門根本就冇開過，而且個封條係完好無缺噶。但係我知道嗰一晚呢，就真係有嘢望住我。自從嗰晚開始，都仲係會聽到浴室牆後邊傳嚟一啲滴水聲，而且呢仲有啲腳步聲。而喺呢埲牆背後就係我對面屋嗰個單位啦。我開始唔夠膽喺夜晚沖涼，唔夠膽夜晚呢經過對面屋嘅大門，因為我總係覺得裏邊呢有啲嘢。有時候我透過屋企大門嘅防盜眼望出去，會見到出邊走廊好似有對人腳嘅影，但係呢就唔喐。唔知道你哋透過自己屋企嘅防盜眼望出去，又會見到啲咩呢？